今次我哋喺香港柏令酒店食自助餐，佢有個主題做泰地道，裏邊有鮑魚鵝掌，有西班牙乳豬、香脆燉湯、足料、泰式羅氏蝦、香口野味、紅咖喱牛尾必選啊！泰式炸軟殼蟹，加入咗香葉同香茅。主要呢，佢呢個泰地道嘅品味呢，就係最重要就係呢個紅咖喱牛尾，特別留意茅台雪糕同埋榴蓮雪糕。呢度係銅鑼灣地鐵站E口出咗嚟，轉左，沿住呢個方向向前行就到柏令噶啦，都唔使咗2分鐘啊！前邊有間維康過少少就係噶啦。嗱，對面呢就係皇室堡啊，轉過嚟匯豐呢個位置，柏令喺呢個位置上就正確啦。柏令呢度食自助餐。今日我哋嚟柏令食自助餐，我哋望望個周邊先。呢邊呢就係西餅甜品，炸物咧、春卷啊、串燒東南亞 feel 啊，軟殼蟹、西班牙，呢啲咪有賣點咯，西班牙乳豬啊，醬料齊晒，香辣烤雞。印度 feel 出埋啦，蝦球、椰汁咖喱、花東牛肉、番茄蠔味紅黃飯啊，蝦片呢都係一類排嘢啊，香料雞辣串、印式烤魚花椰菜，呢個粉麵區都係豬肉丸啊、牛丸啊、蝦啊、花枝啊、青口啊咁咧。上面都仲有啲，天婦羅、東煎法國鴨肝喎，配杯酒喎，巡下先。頭段就咁樣嘅，好影埋啲一邊，麵包區、飲品、豆花荔枝、茉莉茶、泰式香茅茶。啱喎，呢個係未開始，咁我哋早嚟咗，喺度咳啦。牛油麵包、芝士區啊，冷麵、壽司。哇塞，酸薑、青瓜。佢配料都齊嘅，多嘅，刺身、八爪魚、黃希靈魚、鯛魚三文魚、油金魚啊，油金魚點都要試下食下啦，家庭客。嗱，佢都有澳洲生蠔啊，法國蠔、煙燻三文魚啊。因為未食得，翡翠螺佢都係中蠔，多龍啦、蟹鉗啦，來來去去都係呢啲啦嚇。凍蝦，呢個食草區到咗啦。佢都配翻啲色嘅喎，雜肉、沙律配咧都真係好靚啊！泰式刺身，呢邊都係泰國嘢嚟嘅，軟殼蟹、金北換大頭蝦、泰式蠔餅、咖喱牛尾、沙巴等。
林雞，叉燒梗係出名啦，係咪先？燒鴨啊同醬梅一樣係出眾啦，呢啲唔係道具嚟㗎，真係燒得好靚㗎。點心啊，蝦餃、牛肉燒賣、青菜餃、珍珠雞、小籠包燒賣、蝦餃，名畫都有一幅啊！天婦羅睇佢個真實，大家留意下麵包布丁、清心丸糖水，揾翻個煲㗎，大佬係咪先？生果味、西米布丁。雪糕咧就不可或缺啦，雪糕唔好走漏啊，好嘢嚟嘅。食芝士餅。巴馬蝦好靚啊 ，OK， 冷牛仔肉啊，沙拉麵。喺泰式軟殼蟹食過，加埋個 sauce 真係好好食嘅，不一樣的食法啊！泰式嘅紅咖喱牛尾啊，因為我唔食得辣嘅，所以我試少少啦。沙巴龍躉啊，呢個係沙巴躉啊，道具泰式紅咖喱牛尾，因為佢而家咧做緊泰式主題，所以咧有蠔餅啊、牛尾。而家試完有泰式紅咖喱呢個牛尾啊，相當之好食。網友長老冇牙都食得啊！泰式辣蝦係羅氏蝦大頭蝦嚟㗎，佢又係好落本、好大隻，相當之好食。都係軟殼蟹啊！我食過翻兜，真係好重泰國嘅味道啊！咁要食下啲點心俾大家睇下，但係個樣就唔係咁靚啦。攞咗個椰汁西米露雪糕啊，佢真係畢一羹呢個西米露落去嘅，個白桃啊，唔知係咪日本嗰隻咧？我肥蝦介紹你食呢個雪糕係白桃嗱，精華呢個茅台、榴蓮加呢一個白桃，絕配啊！泰式食品咧相當之到位。我而家又再翻兜鴨肝同埋紅咖喱牛尾，熱檸茶都嚟埋，係相當之香嘅。紅咖喱牛尾、鴨肝真係好好食。不過記得叫師傅同你加熱咗佢先好食，暖咗都唔好食。係呢個北海道嘅杏仁雪糕，好香，好食，又唔甜。茅台雪糕同埋榴蓮雪糕，第3次啦。翻兜呢個3隻澳洲蠔，我左手邊第一隻就係法國蠔，但覺得澳洲蠔吸引啲。我肥蝦食生蠔結尾啊，黑地一啲就係澳洲蠔啦，好食。但係如果法國蠔咧，我嫌佢太海水味重啊！中意食生蠔嘅人係值得嚟試嘅，都好滿足，亦都好滿意。多謝各位支持同鼓勵，我訂閱分享。9點鐘仲開咗一嚿靚靚嘅牛扒，我都忍唔住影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乳豬咧，睇住佢補充落嚟㗎，有冇係8點10個字到啦？質素高就係高，冇辦法。印度烤餅啊，我都食翻2件印度烤餅。而家食緊嘅印度烤餅，其貌不揚，但係原來食落咧都有佢嘅特色嘅。少少試下無妨㗎，食得下唔錯，值得介紹。翻兜呢一個椰汁糯米拿破崙。生蠔、海鮮、沙律、芝士、壽司、
聞雪糕。而家個個走晒啦，我先有時間嚟影啊！幾靚！我哋食飽啦，有肥蝦。咁今次咧食得好滿意。咁點都好啦，都係一個少少嘅推介俾大家。我第一 round 嘅收穫。今次喺柏林食嘢真係唔錯，真係有水準嘅，不妨一試再試。啱啱出啦，所以我即刻去攞。佢都好足料嘅，香茅飲品。鮑魚咧，第二個 round，第一個 round 都未食，不過有人試咗話好味。今日我肥蝦就嚟到柏林呢度食自助餐，佢都有啲名氣嘅。咁我食完啲味道都同大家講聲，佢鮑魚食後嘅感覺咧軟腍滑，同埋佢個鮑魚汁咧係好濃鮑魚味㗎。嗱，今日我肥蝦咧就好介紹，呢個係鴨肝，但係都好粉嫩。今日第二個 round 加埋甜品。鴨肝啊，出去攞鴨肝，芒果拿破崙，燒牛肉嗱，燒起都好靚㗎，同埋個肉味都有嘅，即係都叫做香嘅。攞咗少少刺身啦，嗱，我而家試咗佢嘅雪糕，記得網友長老記得嚟試佢個茅台雪糕同榴蓮我肥蝦好介紹啊嘛，係咪？加入會員專享獨有嘅優惠。太地道啊！記得先去 KKday 查看清楚有啲咩優惠，不同人數有不同嘅優惠，同埋時段性不同，亦都有唔同嘅優惠，大家要理解同清楚。好啦，我今日肥蝦食完啦，喺柏林呢個自助餐走啦。咁啊，多謝各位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撳埋個小鈴鐺啊！今日食嘅嘢唔錯㗎，整體上真係好好，尤其是雪糕啊、甜品啊、紅咖喱呢個牛尾啊，真係好好。西班牙定葡萄牙一個乳豬啊，真係好好食㗎。記得全部要熱食嘅，鴨肝都唔錯，可以。拜拜。我肥蝦咧，今日喺地鐵站銅鑼灣站 D 口坐地鐵啊！你哋可以用二維碼查詢詳情或者預訂，不同時段有不同嘅優惠，一定要問清楚、看清楚。